台度喎，嗱129.9一張啦。呢張台其實咧就可能買到好多呢個加上去㗎。嗱咁啊，好似呢張咁樣啦，129.9好啦。下個嚟呢度咧見到啲係80公分啊，咁啊行價啲咧會加重啦。嗱呢張咧就係高價行價，1990有啦。咁啊有張梯咁樣啦，咁啊可以咧瞓一個人嘅。嗱下邊嗰啲配件咧就唔使啦，咁啊你要自己加㗎。其實就 O K 喎。嗱咁啊，如果你係啲人啊，或者係乜嘅人士咧，其實係有一間咁嘅房咧，就已經係自己一個人天地嚟嘅咯喎。嗱咁啊下低可以擺張台啊、書台啊，咁啊裝電腦啊、打機、做嘢都得啦。另外咧，我一個架咧可以擺自己一陣啊，O K 喎。咁或者你如果屋企就2個人，或者有小朋友2個啦。嗱咁啊呢張碌架床咧啱晒你啦。嗱2299嘅啫喎。嗱咁啊當然啦，咁啊全部咧都係架嚟嘅啫。嗱好多啲配件咧你要自己加上去㗎。但係2299就60萬啦，真係平啊！咁啊39.9呢啲乜嘢嚟㗎？嗱咁啊原來呢個咧就係一塊鏡嚟嘅。嗱咁啊呢塊鏡咧就直頭咧成塊咧就可以入長度又得，keep 嗰個衣櫃門都得喎。嗱咁啊你都根本上咧你買1塊又得啦，買多幾塊2塊都得㗎。嗱又好簡單，嗱就一貼就係啦。咁啊貼落去咁啊唔使咧就正常唔使搞咁多嘢啦。我哋咧就落去嗰個家飾用品鋪啦。嗱咁啊今次個樓梯落1層啦，家飾用品鋪咧全部啲嘢都係啲人使嘅家品嚟喎。我之前有幾條片咁啊呢度啲家品咧呢啲貨咧我全部咧介紹過啦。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嚟家私自己睇下啦。咁啊又係一個咧我們最低價嘅產品啦，69.9咁啊呢把咧就係尖聽嚟嘅。嗱咁啊24cm 咧正經嘅喎。嗱咁啊大把貨啊任你揀啦，你要買就快啲嚟買啦。反正69.9真係平啊！呢次咧就係咁啊50周年全港大減價嘅貨品期先啫。知啦，咁呢把咧直膠嘅呢把係29.9咁啊，大家睇下啦，冇減到價，價少咗我知係平嘅。之前就話頭先介紹過2個煲㗎啦，咁啊介紹埋呢個啦。嗱呢個64.9咁啊都唔細個㗎。嗱咁啊又係有個咧玻璃嘅鍋啊，咁加埋64.9就相當平啦。你可以用金鋪啲雜貨鋪買啊。嗱咁嘅價錢咧一定係我哋嘅真係。咁個咖啡咧就係買咖啡嘅。但係如果你入咖啡咧，有個呢啲咧就買啲大鋪咧就唔使啦。自己屋企咧，只要有呢把台嘅咁就夠啦。嗱咁啊要提大家呢個入門㗎嚇。得嗰啲玻璃水杯咧就介紹過啦。咁啊呢啲杯咧就係啤酒杯嚟嘅。頭先嗰個杯咧就係12.9，咁啊呢啲咧就係呢啲12.9啦。好啦，係筷子，咁啊4雙公嚟。